講用茉莉花煲水可以趕走口臭，到底係咪真㗎？其實一個人有口臭嘅話，你即使一日刷10次牙嘅話，都可能冇辦法搞掂嘅，因為咧佢根本就唔係因為冇刷牙，而係你身體入邊積咗一股濁氣啦，就好似食物腐爛發臭嘅道理係一樣嘅。嚴重嘅一開口同人哋講嘢人哋都要彈開好幾米，就連另一半都唔願意親近嘅。如果你想口氣清爽啲嘅話，首先要做嘅就係將呢股濁氣排出去啦。今日我教你個千金難買嘅土方法，佢成本唔使2蚊雞，人人飲得起揸一把茉莉，一把茯苓，再加一塊陳皮，一齊去煲水飲。每日食完晏晝飯之後咧，你就飲一杯。呢個就係鼎鼎大名嘅體香茶，亦叫做排濁水佢有化走你喉嚨入邊一笪笪嘅黐爛爛嗰啲嘢排走你身體入邊嗰啲污糟邋遢嘢堅持飲一段時間，唔單止幫你調理嗰啲口臭啦，連身體都會散發淡淡嘅清香嘅。嫌麻煩嘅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佢嘅免治茶包噶啦，你帶翻去用滾水沖嚟飲就得噶啦，方便又簡單噶。